譚醫生啊，點解我止唔到咳㗎？我係咪有隱疾啊？隱疾就未必一定係嘅。咁因為而家夏天嚟講咧，即係有啱啱開翻冷氣啦，各樣嘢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人有呢啲所謂久咳咧，係因為有呢啲氣管敏感或者導致氣管敏感嘅塵蟎啊，或者呢啲塵埃啊咁樣嘅情況。咁所以咧就較為常見，我哋其實每年都會講嘅啲冷氣咳嗰啲就較為常見啲嘅咁樣。係啊，好似我未 keep 住又係咳啦，其實同你都差唔多，係呢排好啲啫。之前都係即係傷風感冒引起之後咧好翻啦，但係個咳咧仲係 keep 住喺度咯。咁其實咳嗽咧係咩原因咧？咳嗽咧其實咧就係個身體本身一個正常反應嚟嘅。當個氣管裏邊佢個身體覺得係有異物啦、有分泌啦、有污糟嘢啦咁嘅時候咧，佢就會嘗試去咳咧，去將佢拱翻出嚟咁樣樣。咁你話嗰啲咧就係我哋近嚟都較為常見嘅，就係個身體可能對嗰啲病毒其實已經殺咗㗎啦。咁但係跟住佢依然係因為嗰啲反應令到佢繼續有分泌，咁個身體咪唯有繼續咳咯。咁呢啲係我諗之前係較為少啲見嘅，但係近年嚟係好常見。但係咪時間耐咗佢都一定係會自己好翻嘅咧？如果你係我哋分嘅咧，就有分話急性嘅咳嗽啊，或者呢個慢性嘅咳嗽。咁咧其實如果不嬲嘅病毒感染啊等等嘅話咧，好多時候咧就會係3個禮拜內咧就應該會好翻㗎啦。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去到多過8個禮拜嘅話咧，其實好多時候就算嚟到醫生度都，我哋都會開始擔心有其他嘅問題啦。你話齋即係驚有隱疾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就會去再做進一步嘅檢查。咁但係咧，即係慢性咳嗽同急性咳嗽，即係我點分咧？係咪如果我譬如傷風感冒嗰啲咳，咁就嗰啲係急性，但係慢性會唔會係因為由嗰啲慢慢變成㗎？係好似阿美妮咁樣講，我哋如果係純粹係關係嗰個感染嘅話咧，佢而家較為多啲會見到會過咗3個禮拜，你3個禮拜以內嘅急性咧，我哋好多時候就好翻。咁你嗰啲時候咧，就基本上你係睇普通科醫生，佢或者會俾啲止咳藥你，咁嗰啲咧都係好正路嘅。咁但係你話去到3至8個禮拜嗰啲咧，如果佢係有呢啲敏感嘅話咧，就好多時候就你會睇醫生嘅時候，我哋可能要俾啲吸入藥你啊，各樣嘢去控制嗰個敏感嘅情況。但係如果過咗8個禮拜嘅話咧，就會開始擔心有呢啲問題。好多時候其實你如果你真係只不過係啲敏感咳嘅話咧，佢8至10個禮拜最多，佢其實係自己會慢慢好嘅。咁如果係因為病毒而引起嘅咳嗽咧，通常有啲咩嘅特徵嘅咧？通常病毒嘅呢個咳嗽咧，就首先佢會係因為喺個鼻啊或者口腔嗰度侵入啦，咁所以第一部分就會有發燒、喉嚨痛，好多時候病人咧都會有鼻嘅唔舒服嘅，例如鼻塞啊、鼻涕啊咁。咁隨住佢啲病毒繼續落去啲支氣管嘅時候咧，支氣管就會腫脹，因為佢想幫你清走啲病毒，咁就會開始有分泌，亦都有咳嗽。咁嗰啲咳嗽咧就病毒嚟講咧，好多時候咧都唔會話太多痰，或者啲痰咧都係較為清嘅。而因為佢可能部分嘅痰咧都係個鼻敏感而導致鼻水倒流而導致，咁所以咧就會較為清嘅痰。如果真係就算咳到，咁好多時候咧呢啲咳咧就係會係1至2個禮拜到就會好翻㗎啦。哦，即係病完好翻少少，又再有下一個病毒，又再病過持續咁樣落去。咁呢一類就係啲都會係一啲久咳啦。咁但係其他我哋話真係多過8個禮拜咧，我就會開始擔心有其他更加嚴重嘅問題啦。咁例如你話真係一個病人係原來佢有哮喘嘅，咁佢因為呢啲病毒可能刺激到佢出現啦，咁跟住就有其他氣管病，例如慢阻肺病，例如食煙嘅病人有啲時候會有呢啲咁嘅咳，或者再犀利啲嘅，例如肺炎啊或者肺癆啊呢啲嘅情況。咁我哋多過8個禮拜之後咧，醫生就會較為擔心，就可能會再做進一步嘅檢查。咁最擔心會係有啲咩影響出現咧？嗱，哮喘嚟講咧，如果你講嘅話咧，我哋就會驚嘅就有以下嗰啲併發症如果出，尤其係如果你唔知道自己有哮喘而冇去治療嘅，因為我哋知道哮喘係一個咧可以平日冇嘢，跟住突然間好嚴重嘅病。咁分別有就例如咳到爆肺啦，我哋即係個肺會穿啦。第二樣嘢咧就會有部分嘅病人咧，甚至乎有急性嘅呢個唞氣、吸氣嘅衰竭啊咁樣嘅情況都會有嘅。咁另外你話哮喘嘅時候，長遠嚟講嘅話咧，就可能會導致咧就有呢啲可能慢慢變成一個慢阻肺病啦。咁即係話個氣管持續不停咁樣去好多次嘅腫脹發炎，而你冇適當嘅治療嘅話咧，咁佢就會慢慢變成咧嗰個氣管
平時就算冇咗嗰啲致敏原、冇咗嗰啲塵埃都好咧，就佢唔識翻轉頭啊，擴張翻，咁呢啲咧就會長期令到個病人開始氣喘啊、透氣唔順啊、有長期咳嗽咁樣嘅問題。我話即係哮喘其實都真係好恐怖，因為一有咧氣都唞唔到啊嘛，有時係。但係呢個病其實會唔會話有得醫啊，同埋甚至乎有冇得斷尾嘅真係？嗱，哮喘嚟講咧，我哋咧就其中一個同病人講，都第一樣嘢要作出適當嘅診斷啦。咁之後咧，其實咧就而家都有啲好好嘅吸入性嘅類固醇咧，去控制嗰個氣管嗰個發炎嘅。咁之後就如果你中間有病徵嘅話咧，就可以吸入一啲即係急性嘅舒張劑啦，咁樣樣。咁急性舒張劑咧，呢個咧就都好重要帶出嘅咧，就係因為急性舒張劑咧，其實病人嚟講咧就會感受到有幫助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咧唔係教得好個病人嘅話，有一部分病人咧就會淨係不停咁用個急性舒張劑。咁但係如果冇個急性類固醇嘅話咧，就唔會幫到嗰個本身哮喘嗰個發炎嘅問題咧。咁你就唔會即係始終都唔會有叫學你話齋斷尾嘅一日咁樣樣。咁但係氣管啲舒張劑啦，可唔可以長期使用嘅咧？氣管舒張劑咧，其實咧我長期使用本身唔係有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個哮喘嘅病人需要長期咁使用嗰啲舒張劑嘅話，就即係話佢本身哮喘個發炎係未受到控制啦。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提，而家亦都有啲新嘅藥咧，係基本上一支藥裏邊咧就有呢個吸入性類固醇加一啲較為長效啲嘅氣管舒張劑嘅。咁我哋都會提議適當嘅病人，例如早晚用或者甚至乎中間用。咁我哋希望做到嘅咧就係盡量令到一個哮喘嘅病人咧喺最少藥嘅情況之下，但係要完全冇病徵，咁呢個咧就係較為安全嘅做法。咁如果長期咧用呢啲類固醇嘅話，對身體有冇影響嘅咧？不嬲，我哋講嘅例如長期話驚用類固醇咧，好多時候我哋講緊嘅係口服嘅類固醇。口服嘅類固醇如果長期用嘅話，係會有好多問題嘅，會有糖尿啦，會導致有骨質疏鬆啦，其他容易感染啦咁問題。咁但係吸入性嘅舒張劑咧，第一樣嘢佢本身個份量咧已經係一粒類固醇嘅可能1/1000、1/1000。咁另外咧，因為佢係吸入性嘅話，變咗佢就唔需要經過血管，咁佢咧就直接去到氣管去做佢要做嘅嘢。咁所以咧就基本上吸入咗，不但只係分咗1/100，佢吸入咗之後，其實入到血管嘅亦都少之又少。咁所以咧就不嬲，我哋話聽落好驚嗰啲類固醇嘅副作用咧，其實就冇嘅。反而咧，我哋有一樣嘢要教病人嘅咧，就係吸完咗一個吸入性類固醇之後咧，就要啷口。因為咧，如果你唔啷口，佢積住喺個口腔度咧，就有可能會生痱滋啊、唔舒服啊、喉沙啊呢啲咁嘅問題。咁但係咧，如果已經吸入咗類固醇啦，但係都舒緩唔到個症狀嘅話咧，仲有咩治療方法？可以分為即係佢係一個急性有病徵啊，定係佢係真係慢性，真係話個知係有個好唔舒服，佢個藥唔夠。咁如果你話係後者嘅個藥唔夠嘅情況底下咧，咁我哋咧好多時候咧就其實仲有其他嘅吸入性嘅藥咧係有加多一隻嘅氣管舒張劑嘅。咁但係我哋都係嗰句喺哮喘嚟講咧，嗰個類固醇係一定有需要嘅。咁我哋會作出呢啲不論係份量嘅調校啦，或者再加藥落去啊咁樣控制。咁另外咧，亦都有啲口服藥咧，係專針對一啲氣管敏感啊，或者鼻敏感啊，咁去減低嗰個敏感嘅程度。最後一樣嘢咧，我哋醫生咧亦都會開始去睇，咁我如果噴咗好多藥，亦都令到個氣管已經冇咁敏感，咁仲有冇其他嘅原因係繼續刺激緊佢？因為好似頭先咁講，如果有嘢落到條氣管度，咁個氣管都係要負責咳佢出嚟嘅。咁我哋有時都會同病人講，你噴好多藥去到條氣管都傷晒鋼板咁，但係如果你繼續有例如鼻水倒流，例如有呢個胃酸倒流，佢有嘢滴落去嘅時候，佢都會刺激到佢咳。咁我哋就會開始去揾呢啲咁嘅原因，針對佢。例如鼻敏感，咁我哋會俾鼻敏感藥啊；胃酸倒流，我哋可能會試有啲檢查，或者甚至乎試胃藥啊咁樣嘅做法。咁如果個病人咧係突然間咧個哮喘係急性病發嘅話咧，咁應該點樣處理咧？第一樣嘢咧，我哋其實咧越嚟越多咧就會係我哋有啲叫 rescue pack 嘅。如果有適當嘅病人而我哋覺得佢係一個高風險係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嘅咧，其實我哋有好多醫生咧就會俾定一包藥佢咧，就裏邊有口服類固醇、有抗生素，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啲計劃會俾咗病人教佢
如果你咁樣唔舒服嘅時候咧，你就開始咁樣吸法，要吸到幾多口都未開始好嘅時候咧，你就要開始去睇醫生，定係如果再多啲就要去睇急症啦咁樣樣。係，因為佢自己清晰啲，個人都定啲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咯，咁但係咧，日常啊，我可以做啲咩去保護好個氣管咧？保護氣管嚟講咧，就第一樣嘢就令到個環境要乾淨啦。咁包括你話係要，例如好似我開頭講冷氣要清洗個冷氣啦，適當清洗皮膚啦。如果屋企有到寵物嘅話，咁你要去睇下究竟其實個氣喘同寵物有冇關係。至少寵物嗰度要 keep 住啲毛啊嗰樣嘢乾淨啦。適當嘅運動，我哋都支持帶氧運動嘅，即係唔好話一啲運動唔好喘得太緊要嘅。咁或者帶氧運動之前要噴一噴呢啲氣管舒張劑。係，咁有冇話啲咩係一定唔好食會最好咧？其實就冇嘅，不過即係我哋好多時候都話，即係如果太刺激、太辣嘅嘢，就驚刺激到個鼻，咁繼而個鼻啊有鼻水倒流嘅話，就會影響到滴落氣管度，咁佢會發作過咯。同埋我聽過話凍飲唔好飲就會繼續咳，係咪咧？都係同一個道理，驚係刺激到佢上呼吸道嘅分泌，滴咗入個氣管度，跟住咧就導致會有呢個氣管刺激嘅問題。明白，多謝晒譚醫生嘅分享㗎。如果有疑問咧，可以請教醫生或者係相關嘅專業人士。